邊個是但啦？哇！呢個係咪嗰啲生命鬥士咁樣？我哋唔好影佢啦，行啦。你做嘢你冇咁。有朝一日咧，我可能要用義肢，我都會行。我都會開下街海啊！最多開少啲嘅啫。佢都唔敢大刀闊斧咁改嘅嗰個優惠。OK 啊，2折啊，2折即係20幾蚊嘅車，佢可能係要俾5蚊，5個幾咯，係嘛？或者6蚊到。哇！呢度個渠蓋係咪攞嚟做陷阱？個渠蓋爛咗。變咗佢可能要啲老人家唔可以盲目咁亂搭咯，要 down 個 app 計住咯。其實取消60歲嗰個2蚊咪得咯，俾翻條線係65，因為其實60歲可能冇乜需要咯，冇乜需要2蚊乘車優惠咯。你係俾老人家噶嘛，咁而家法定退休年齡係65啊嘛，咁咪俾65都合理啲啦。每日8程已經勁多，係啊。